睇到咧後邊嘅景色咁靚，就知道咧我而家身處喺白石角日龍灣呢個屋苑。今日帶大家嚟咧睇一間二手嘅單位啊！呢一個單位咧係非常之罕有放盤嘅，實用面積1241尺，係一個4房雙套嘅間隔。咁啱啱我身後邊咧就係露台個景觀位置啦。不過我哋而家入翻嚟咧單位望咗呢一個門口入嚟先，門口入嚟呢度咧就會成大個客飯廳嘅位置嘅。咁呢個客飯廳咧非常之闊落啊，因為闊咧都有成4米嘅，長咧接近有成9米。咁所以其實餐台啊，或者係旁邊一啲儲物櫃啊、電視櫃啊，就算係啲大型嘅梳化啊、茶几啊，咁全部都會擺得落咯。好啦，咁喺呢一個飯廳嘅旁邊咧，做咗成列嘅一個鞋櫃啦，同埋收納櫃啦，旁邊就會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嚟嘅。咁呢個廚房咧，業主係冇做過任何嘅改動，本身嘅交樓標準咧，全部都會喺翻晒度啦，而且非常之簡潔啦，好乾淨嘅。而入邊咧，仲會有一個工人套房嘅位置。呢一個工人套房咧，除咗業主咧再做埋一個冷氣機俾工人姐姐之外咧，旁邊仲有一個工作露台嘅位置嘅。好啦，咁呢一啲就配備晒咧，就好多嘅煮食爐啦、抽油煙機啊、蒸焗爐已經全部一應俱全喺晒呢一度啦。好啦，我哋望完客飯廳嘅位置咧，我哋再深入地再睇下呢一個露台，望翻出去個景觀先。咁喺落地玻璃窗咧，行翻出嚟呢個露台位置咧，望住就係正我哋屋苑嘅成個泳池景啦，再加埋個海景嘅。咁我而家咧就身處喺中層啦，喺我哋成個屋苑嘅11座中層嘅位置嘅。咁原本咧前面我就會覺得啊，會唔會有少少可能6座嗰邊啊，或者5座嗰邊會有少少遮擋咧？但係原來咧都係望出去咧都係好靚喎。啱啱試過咧坐過喺梳化嗰個位置，其實望出嚟個景觀一樣都係非常之開揚，而且今日咧個天氣好好啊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望出去咧就係一片嘅天空啦，再加埋藍色嘅海啊，非常之靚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再去翻房間區域嘅位置先。我哋呢一個係一個4房雙套嚟嘅，呢一個會第一間房間。呢一間房間咧，主要咧業主就攞咗嚟做一個書台啦，同埋一個收納嘅部分嚟嘅。好啦，走廊左手邊呢度咧就會係浴室嘅位置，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嘅。咁比較就簡單少少、清雅少少啦，見到都係以雲石紋為主嘅。好啦，呢度第二間嘅睡房，咁亦都可以見到咧，本身其實呢一邊咧，所有嘅睡房都係望住一個非常之靚嘅海景嘅。係啦，咁而且擺到一個單人床啦，仲可以旁邊咧做晒啲到頂嘅衣櫃啦，同埋書台嘅。好啦，呢一度咧就會係第一間嘅套房，咁呢間套房咧就會有埋浴室啦，浴室就會喺翻左手邊呢一邊嘅。咁除呢一間房咧就會望翻另外一個空間嘅，呢一邊就會望翻 low rise 啦，低座嗰邊嘅。咁但係同樣地其實都高過咧係喺low rise 嗰度嗰個高層噶啦。咁其實呢一邊望翻出去咧都唔會話好壓迫嘅，而且呢度擺到個床之餘咧，旁邊仲有一個位咧可以擺張好大嘅書台。好，最後我哋嚟到呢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咧，我哋首先望下個景觀先。咁可以見到咧，就算拉翻窗簾啦，去睇翻個景觀咧，其實一樣都係好靚嘅，都係望到個好靚嘅泳池景啦，再加埋個海景。因為我哋呢一個位置其實已經高過我哋前面 house 噶啦，咁所以其實係可以望到一個非常之開揚嘅景觀嘅。咁而呢一度咧擺咗張咁大嘅 king size 嘅床咧，仲可以3邊落到床，旁邊呢一度咧仲可以擺到一個高身嘅到頂電視加埋儲物嘅衣櫃嘅。旁邊呢度其實仲有一個凹位，仲有一個衣櫃嘅位置。咁你呢度就可以再擺個梳妝台啊，或者床頭櫃啊，都已經係非常之夠位嘅。好啦，最後我哋再望埋呢個浴室。咁呢個浴室就會係明廁啦，有窗嘅。咁亦都係配備咗淋浴間同埋浴缸啦，兩邊嘅。之後咧呢度就係普通都係交樓標準嗰啲嘢嚟㗎啦。咁呢一間如果你話成個日龍灣咧二手嘅話咧，呢一啲單位係非常之罕有放盤嘅，因為又可以喺又可以咧喺正咧望住個泳池景啦，再望埋個海景啦，呢一啲單位係非常之罕有嘅。咁如果你哋咧都對日龍灣嘅單位有興趣咧，可以預約我睇樓啊！拜拜。